即係睇下佢嘅說法同埋佢個前妻嘅說法咩意思咯，好嘛？係啊，咁你嚟咗啦，嗱呢個係你個老公，上邊係你個前妻，下邊係你個前夫，咁啊你個老婆話俾你，即係你個前妻話俾你騷擾到冇辦法生活，哥哥，咁你都離咗婚，你騷擾人哋做乜春呢？我咩騷擾啊？啊！而家佢呢個女人，佢好毒辣嘅，佢害我喎，害我入咗去踎咗3年。咁明明係你打交咗人哋嗰個大哥，你先入去嘅，有關鳩人哋事啊？我俾佢屈㗎，佢呢個好識玩心計嘅呢個女人，搞到我而家間屋叫做雞犬不寧。咁啊！依家佢話俾你騷擾到雞犬不寧喎，咁你又雞犬不寧，咁你到底佢真係識講大話，到處呃人，好識玩個心計嘅，你唔好信佢講。反正咧而家唔管咩都好啦，我出翻嚟，我肯定我哋要揾佢，俾翻個說法我。佢咁嚟烏鹹我，搞我入咗去3年，我以後我點做人？我而家我乜都冇。咁係你嗰時飲咗8+1，然後你扮咗人哋個大哥，扮到人哋重傷入去加號，咁你俾人捉，人哋報369捉你應該㗎，咁又點關個老婆事呢？除非你老婆講大話。肯定佢講大話啦。咁到底係乜嘢？到底係點樣？呢個事情係咁嘅，咁咧我哋做超市噶嘛，我哋要揾好多客戶嘅，咁咧我哋同客戶嘅咧係，我記得當時係上海嘅大客戶過嚟，係男嘅過嚟嗰個副總，然後咧過嚟話同我傾嘢，咁咧約咗去308，係個男嘅打電話嚟嘅，我唔知點去到嗰邊咧，咁咧係去到佢指定嘅地方咧，咁就話，點解唔見個男嘅咧係個女嘅？佢話係佢嘅助理，佢叫我等下啦，咁咪等下咯。佢話過幾分鐘到，咁佢上個廁所，上咗出嚟，我話時話佢搞乜嘢啊？佢搞條肉筋出嚟，披條肉筋出嚟喎。咁後尾咧咁，馬上開始，我前妻劉欣，佢就帶人冚冚聲咁衝入嚟，佢話直接入得到喎。咁咧呢件事情係咁啦，我係被屈嘅，我話咩情況，我哋過嚟傾嘢嘅，搞到好似捉現場咁。即係你約咗一個上海嘅客戶去308傾偈，點解要約喺308傾偈嘅？咁佢住喺嗰邊啊嘛，咁或者上海嘅客戶嚟到，佢住喺308，順便叫你去個間房傾。係，點解唔去你點解唔去你超市傾，去308傾呢？咁人哋飲咗之後，咁佢話仲有啲嘢我仲要同你傾下，有啲嘢咧喺啲公眾場合唔方便傾啦，有啲嘢佢當時咧佢實際咧係想揾翻少少嗰個外水啫嘛，咁喺超市佢唔方便傾嘛，到處都有嗰啲眼睛仔，係咁嘅。咁係男嘅打電話俾我，咁咪過去咯，係咪？日頭同佢飲咗。咁邊個知道去到啲係個女嘅？佢話叫你等下啦。點知等幾分鐘就等嚟呢個結局咯。你應該有2至3個人過去傾咩都好，大家啲發達都好，所以你自己笨柒玩法嘅，我